今日咧我咧會咧踩板車啊，同你。如果咧你有帶你個板車出嚟咧，你咧可以同我一齊踩㗎。如果咧你咧有呢個位啦，或者第二啲出街嘅單車徑咧，你就可以出去嗰度踩啦。咁我咧今日同你去呢個位度踩啦。因為落雨，我哋唔係幾想喺單車徑踩啦，因為落雨咯。我哋喺呢度係出邊嚟嘅，但係都係有嗰啲天位咧，咁咧就我哋都係可以喺度踩咯。咁今日我哋會喺度踩啦。呢個咧係咧我隻license 車牌嚟㗎，我呢個車牌。哎呀，我跌咗個車牌。台翻，咁咧就帶完翻咧，我哋就會去踩板車啦。耶！我哋去踩㗎。如果你有好似車牌咁樣，你可以 show 俾我睇㗎。咁呢度地濕 OK 㗎，俾我就 OK 咯，但係平時唔係幾 OK 咯。我呢個唔係電板車，所以我可以喺嗰度踩咯。OK 啊。咁如果係電板車就唔可以喺度踩啦，或者會壞嘅咯，應該係。如果你係落雨嗰度拍咧，你應該咧都好似我咧去呢個位度拍咯。你想唔想去遊樂場啊？我哋去嗰度啊！呢度係我哋嘅遊樂場啦，又係呢度有隻爛咗嘅 swing 啦，呢度有隻爛咗嘅 bumblebee 啦，同埋呢度有隻爛咗嘅 moving thing 啦，跟住呢度有隻爛咗嘅呢啲嘢咯。咁咧就呢度會有隻都係爛咗嘅呢啲。咁咧就呢個教你點樣玩咯，因為呢個冇咁難咯，咁樣嘅，我估係咁樣，咁樣，我估係咁樣，咁咧就呢個我揀咁樣啦，咁我揀咁樣啦，咁我揀咁樣，咁我揀咁樣啦，咁我揀咁樣啦，咁呢個爛咗我唔show你啦，咁我淨係做呢個 part 咯，咁我估呢個同埋係，其實我哋唔好玩啦，我哋踩板車啦。耶！你想唔想去貨倉啊？我帶你去啊！貨倉就係呢度㗎啦，咁咧就貨倉我哋唔可以去，因為有啲人玩咁啦。嗰度有隻 table tennis area 啦，嗰度係玩 table 㗎啦。咁呢度就有一個機咧，係俾你買嘅嗰啲樽咯。如果你想買 7 Up 同呢個 cream soda sweet 咧，就係呢個。Sparkling water, lime flavour, sweet 類呢啲兩個，跟住第二啲 Coca-Cola 咧，佢撳呢啲 lemon sea lemon 又撳呢啲咯，咖啡你會撳呢個啦 lemon tea 就係撳呢個，寶礦力就撳呢個，礦力都可以撳呢個。咁咧睇下你想用邊個就可以揀咯，我唔係同你攞晒㗎啦，因為我哋要玩咯。Yeah, let's go. 耶！唔緊要。喂！如果咧你都係住近附近呢度，你就如果你想落去就落去，我唔落去啦，因為落雨咯。咁嗰度有單車徑咯，即係我唔去啦。咁就嗰度有得踩係 low ride 嗰度，
度見唔見到有隻 Hello Ride 啦？嗰度有啲人坐緊喺度講嘢啦。咁出邊嗰度就係另一層啦。咁呢度有得打鼓啦。我隻媽咪咧就咧有隻打鼓嘅嘢咧，係可以俾我打呢啲鼓咯。咁我個媽咪都有呢啲嗰啲打鼓一樣嘅嘢俾我做呢個啦。呢個仲可以照用我隻手嘅，但係我都可以用我隻媽咪嘅啦。睇下後邊先，後邊都係一樣。咁咧就後邊呢度係唔同嘅，係窿嘅。咁後邊呢個係咁樣嘅咯。咁我哋喺度會再睇下啦。耶！好啦，我哋試下玩個 challenge。一係咧，我哋呢度咧係唔可以踩嘅呢啲顏色，淨係綠色先踩得。1、2、3，開始。我做到呢個幾多秒先？15秒啊，做到。我做咗15秒咯。咁就我哋而家就可以玩出邊嗰度嘅嘢啦，或者我可以擺 episode 2。你想揀咩啊？episode 2，好啊，拜拜。下次我隻 episode 2，please like and subscribe，拜拜。